新春期間，李英才師傅門下弟子會喺銅鑼灣希慎廣場4樓 Urban Park 免費為市民睇相，日期為2026年2月22號，時間由下晝1點至到7點。市民只需要喺商場內消費滿200蚊，經過登記之後，可以由師傅嘅資深弟子免費論上5分鐘。有興趣嘅朋友記得過嚟啦！祝大家馬年行好運。佢個商叫文人傲骨，因為點解咧？佢麒龍骨如果咁高嘅話咧，你做嘅嘢咧係應該係精英薈萃嘅。但係佢嘅麒龍骨靚得咁緊要，一配咁嘅眉嘅話，法令咁深，文人傲骨當之無愧。真嘅想法就係、你以前係咩人唔緊要，你而家係咩人都唔緊要，你希望你將來係咩人，相由心生。歡迎收睇李英才無所不想，我係主持阿 Kit， 呢位係李英才師傅同埋我哋嘅嘉賓 Sumi 師傅啊，今年係馬年喎，不如我哋同觀眾拜個年啦！各位觀眾，恭喜發財，新年快樂！師傅啊，上次我哋講到咧，阿 Sumi 佢有麒麟骨嘅喎，可唔可以講多啲佢嘅麒麟骨同佢嘅高學歷啊，或者係佢教書有咩關係咧？佢個商叫文人傲骨。因為點解咧？佢麒麟骨如果咁高嘅話咧，你做嘅嘢咧係應該係精英薈萃嘅，同埋咧你而家係走嗰個係驛馬，所以你一定會喺馬年裏邊走，唔係因為馬年啊，係因為你個流年要走嘅咋嚇。而你走嘅原因咧係因為你行緊嗰個眼珠運咧，嗰2年裏邊其實你覺得唔係咁開心嘅，眼珠運就37、38啦。而你麒麟骨靚嘅原因，係你一生裏邊對文昌咧係有一種結合不解之緣，呢樣嘢好叻嘅。咁係咪小朋友額突就讀到書？唔係，額突裏邊有好多條骨嘅，係有富國骨、麒麟骨、天中骨，有太陽骨。但佢呢嚿骨個優點咧，我話千中之選就話佢堂眉好似一支筆，而佢個額有個麒麟骨，兩樣嘢夾埋嘅話咧，而你堂眉唔似係嗰啲咧清疏幼細嘅眉。所以你係要揸權話事，係嗰啲人嚟嘅。再加上佢法令深。所以你好多時你做嘢咧，嗱好處喺邊咧？好處就係你個立場好鮮明。但唔好處咧，文無第一就武無第二，而你咧係好自我，好任性。師傅邊度睇得出佢自我同任性啊？法令心已經夠㗎啦。我以為法令心係好有規矩。唔係㗎，佢法令心加咗佢嗰個咧，麒麟骨高得咁緊要嘅話，好惡嘅。係啊。佢話好惡，係咪唔聽人之笛？係啊，佢講惡咧，我就夠膽講落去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佢肯講呢一句咧，我就唔使兜咁大個圈啦。就話佢咧就係任性啊！我哋點知係任性啊？人哋話婦女能頂半邊天啊，但佢咧係頂佢2個天都得啊，所以佢從來佢唔會理人哋講乜，而咁樣之下咧就造成咗咧你一生裏邊你係好多小人嘅，你嗰啲小人咧係直頭咧，你話你自己煩啊？師傅邊個位有睇小人？你答咗我先。係有啲唔麻煩。係啊，但係佢又好抵死喎。佢有時就好興奮，但有時咧就好敏感喎。就係睇佢嘅狀態喎。睇小人嘅第一就係佢嘅眼珠運咧，呢2年裏邊佢犯嘅小人特別多。第二佢唔合群。嗱文咧，我哋咁樣講，儒家係教我哋同人相處就要講禮。佛家咧就係教我哋同自己個心想相處，我哋又講要放下。道家就教我哋咧同大自然相處，就人好卑微嘅咋，所以唔好下下逞強。咁儒佛道係咁解嘅。咁陰陽家係教我哋同天地間相處，法家係教我哋咧係同法律相處，物家係教我哋同尊重平等相處，農家係教我哋咧係同食物相處，九流十家係咁解嘅。咁你係文人，你個上麒麟骨咁靚，但係文人唔應該咧
配啲咁嘅眉咧，佢眉係似筆。我舉個例，狀師嘅筆係可以足以定生死。咁但係生意佬嘅筆，簽個名你可以財源廣進，好正常啊！因為美國總統簽一個名，數以萬計嘅墨西哥嘅人可以流離失所啊。同樣簽一個名，可以以色列咧即刻停戰，可以咧歌舞升平啊！一支筆足以可以咧生靈塗炭，又可以咧係做到咧天下太平。但係佢嘅麒龍骨靚得咁緊要，一配咁嘅眉嘅話，法令咁深，文人傲骨當之無愧。但你係女兒身嘛？冇錯，你係想做女兒，男人。你係女兒身。如果竟然有咁嘅相嘅話，你會諗得到呢啲相嗰種清風傲骨，何等氣傲啊！好啦，呢個其一，其二，點解會有呢樣嘢？師傅話我讀咁多書，嗱書係令到我哋咧明事理辨黑白。但係咧佢個根唔好啊。佢原生家庭嗰個根咧係傷得你好深好深啊！你見佢嗰個日月角係咪呢條骨都好凹啊？係啊，佢日月角嗰個位置直頭係冚啊，唔係凹啊。佢父母分開嘅，仲冇乜嘢。但係佢父母咧好多爭執，整個童年裏邊咧係真係咧仇兄拆弟啊，係真係睇住佢咧一個揸煲一個揸鑊啊咁樣去搞噶。你話如果你個童年咁樣過嘅，你個根你讀三世書你未必清到呢一樣嘢。可唔可以咁講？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喺咁嘅環境裏面成長嘅話，你個麒龍骨係靚，有部分係因為你嘅傲氣，就係你一定要咧萬般皆下品。書係人唯一可以把握到自己前途嘅一個，所以你讀書你係苦讀㗎，係啊，佢係苦讀而成嘅。但係老天爺俾咗一個麒龍骨佢，但係可惜咧，佢又俾咗一個好深嘅法令俾佢，所以呢啲相咧，佢40歲之前，佢冇可能留得到男人嘅。點解嘅？文人傲骨，好自然咧，佢睇嘅嘢咧係用你自己嘅標準去睇，你好難服侍噶。呢啲相咧，因為佢嗰個額佢凸，再加上咧佢個相咧，我哋講情迷意亂，所以喺感情裏邊咧。佢唔知自己中意咩類型嘅男仔，我好肯定一樣嘢，佢要嘅唔可以咧係中國嘅男仔。點解咧？嗰啲人佢睇唔起嘅，佢睇唔起嘅唔係因為佢係中國人，而係因為佢哋嘅思想咧跟唔到。你要嘅係3個字：不拘束啊！你係最討厭就係呢啲嘢。係啊。咁40歲之後有會唔會好啲咧？睇造化，睇造化。係啊，我唔係嚇你㗎，係睇造化。但係咧，你先答咗我先，你結咗婚未？未。你個相應該之前咧係同嗰啲外籍人士係談情説愛，又或者你而家本身你如果有男朋友嘅話，嗰個係外籍人士，並不為奇。係啊，我最近呢8年都係外國男朋友。合相格，只有嗰啲人，我唔係話外國人大，唔係我唔係話外國人大，唔係，佢個相，與其話佢係有啲鬼仔啊、鬼妹相啊咁嗰啲，因為你叫型格嗰啲啊，倒不如話佢係一個好自我。嗱，如果放喺外國嘅話咧，可以嘅，但係如果香港嘅話咧，或者本土啊、中國啲咧。嗰啲受唔起呢啲咁嘅相，再加上咧，佢嗰個麒龍骨如果高得咁緊要嘅話咧，除咗冇拘束之外，但係有樣嘢好得意㗎，你要係冇拘束，但係你又中意拘束人喎。呢啲叫雙重標準。你可以咁講嘅，佢又唔中意俾人拘束，佢追，因為佢法令心啊嘛。但係呢啲嘴咧，佢講説話佢又好叻嘅喎。
你見佢嘴嘅線條咧，所以咧你應該係喺文昌裏面附帶兩樣嘢嘅。第一，你應該佢眉靚，眉形有勢，你應該係寫嘢嘅。係啊。第二，佢個嘴咧個線條咧係好清嘅，所以你應該係講嘢嘅。所以你應該係兼顧咗呢兩個文昌。係啊。一個寫一個講，但呢個寫同講係有權威嘅。係啊，呢10幾年都係咁。差唔多係有權威嘅。如果冇權威嘅話咧，佢嗰個鼻梁唔會咁直嘅。但係佢而家咧嗰個氣息，佢鎖住咗個鼻脊嘅。你見唔見佢成個鼻脊裏邊咧？係啊，我敷咗劑咗咧，暗得好緊要。所以就算咧。就算你而家你同個男朋友啊係外國人啊，就算咧係拍拖啊，係拍到咧就當你係拍咗8年啦，哎呀8年都係佢啦，都係成日要磨合嘅。嗱，外國人㗎啦，都要磨合嘅。唯一可以磨合點咧，就係佢成日唔喺你身邊，佢好忙，你有你好忙，咁啊，只不過定時啊見下面啊，咁樣咧維係嗰個名分咁就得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好辛苦嘅。同埋你呢啲相咧，你最擅長咩咧？黑起個樣，咁啊死得啦！你又唔係鬧㗎，一黑個樣咧，3個月都係當你隱形。你問啦，你問你自己啊。係，我呢幾年如果拍拖，我都係大家好忙啊，好少見咁。啊，咁啊好啲啊！如果你見多啲嘅話咧，你唔嘈交啊。係啊，同埋你要講埋啊，你唔係一定要鬧㗎。你嗰個持久戰好長㗎，好似鹼性電芯咁樣㗎。師傅佢隻牙咧突出嚟之，父母啊，所以佢父母影響得佢好深，當門兩子為父母啊。佢仲向兩邊咁樣撬開喎。佢父母嗰個唔係怨偶嚟㗎啦，佢父母嗰個咧係直頭咧係南北戰爭㗎啦。係啊，佢哋係咁。所以佢啲牙先唔齊啊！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其實應該揾個牙醫去執過去。有冇幫助咧？會唔會佢箍咗牙父母會好啲？唔係，箍咗牙喺佢嗰個美觀度好咗。真正嘅相法咧，其實就唔在乎於你嗰個五官龍角，嗰個只不過俾我哋做師傅起跑線攞出嚟講嘅啫。但係真正相法就係你以前係咩人唔緊要，你而家係咩人都唔緊要。你希望你將來係咩人，相由心生。執過隻牙，只不過係美觀度，但並不代表改變命運。何況有啲人仲要講埋咧咩犯太歲啊，着咩衫會對你好啊嗰啲嘢。你要發覺咧，而家唔知係咪九紫離火運咧，就多咗好多嗰啲咧好古怪嘅嘢。嗱，我呢40幾年裏邊，我見過我識嘅，我見過好多啲道家、佛家嘅人，真正嗰啲咧。係修道修佛嘅，唔會把口咧日日同人講啊！我係修道嘅，我修佛，從來修道修佛都係修個心，唔會日日講，唔會咧就着件袍咧周圍曬。點解要咁做咧？一個字，錢字。呢個就話日日同我講，哇！我係咩山落嚟㗎？我咩山落嚟㗎？冇呢樣嘢。我見過有啲咧係道氣好靚，甚至開咗個道門。道氣、道門、道骨，我見過呢啲咁嘅相，但佢從來唔同人講嘅。但如果當我一不停咁講，仲要孭住個道袍，跟住又話犯太歲，跟住咧又同你招魂，又同你咧係有咩趕走陰間嘢啊咁嗰啲嘢，嗰啲全部都係假嘅。太多人咧迷惘啊，尤其啲年青嗰輩啊，咁變咗咧寧可信其有，再加上啲傳媒咧講到真嘅一樣。呢樣嘢好心痛，呢啲相咧係好容易俾人呃嘅。係啊，好容易俾人，都俾人呃咗幾次。係點樣啊？啲朋友啊，咁樣咯，呃錢啊。有類似呢啲啊？係啊，女仔嚟嘅全部，我唔俾男人呃嘅，就係俾女人呃。係啦，即係我啲走去咧，就同你講下你有呢樣嗰樣啊，因為有道家嗱，我係道家噶啦。係佢眼神迷惘，令到佢容易俾人呃定。係佢本身眼神迷惘，再加上咧佢嗰個原生家庭影響得佢好深。讀書咧，頭先我講嗰句咧係衝突佢嘅説話，佢讀3世書未必抽到呢條筋。
因為根本佢就係逃避緊佢自己嗰個童年嗰個成長，所以咁樣講啦，客觀啲啦，與其係話人呃你，倒不如話你去送上門俾人呃啦。所以我成日都話學睇相，學睇東張西望。其實你睇得多之後，你發覺係其實個問題自己相由心生。我師傅講得啱，天下屬數，以相為尊，唔係因為佢最叻，係因為相係講個心。咁你個心唔穩，咁人咪好自然咪會跟人走咯。你個心穩，你咪好自然會睇到人哋牛鬼蛇神咯。真係幫人嘅唔會係做呢啲嘢噶嘛，所以你俾人呃係意料中事。希望你後邊唔會俾人呃。馬年啦，而家你交接嗰個係驛馬。師傅咧俾2個忠告你：第一，39、40唔好結婚住。如果你想咧日後可以有風雨同路嘅人，唔好結婚住。要過咗41歲結婚。如果你又真係非君不嫁嘅，寧願同居。第二，唔好諗住要細路，千祈唔好。你唔係一個合格嘅媽咪，你自己知噶吓。你自己咧對細路嗰個感覺咧，你自己好得意噶。你中意嗰時當佢係寶，唔中意嗰時當佢係草嘅。因為子女功能，佢除咗子女功差之外咧，你根本你就係成個細路女。你嘅相讀到書，你嘅相有文昌運，但你嘅相唔成熟。係原生家庭嗰個根太深啊！嗱，如果純粹講運嘅，佢冇問題噶。但係而家講到咧，嗰啲咩你內心世界裏邊富唔富盛嗰啲咧，嗰啲就係你嘅死穴嚟㗎。係啊，你明呢個道理啦。其實我哋唔需要添福，我哋要減禍，同埋唔好去掂，唔好再掂嗰啲乜嘢道家啊、裝香拜神啊，唔好鬥呢啲咁嘅嘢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成就越大，你傷害會更大。記住師傅講啦。咁好多謝師傅今集咁精彩嘅內容啦！歡迎各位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我哋以下連結報讀我哋課程，我哋下集再見。